過去有個好深刻嘅印象就係 Covid 嘅病，當時邀請一啲腎病嘅病人去參與一個抗病毒藥研究，咁結果用咗呢啲藥之後，啲副作用呢同一般人所謂冇腎功能受損嘅人呢都唔差得遠。有醫學文獻嘅支持之下呢，呢啲腎病嘅病人都可以接受呢啲藥，而國際上呢都認可呢樣嘢。衷心祝賀 KM 獲得 Outstanding Staff Award。你喺臨床服務、教學同埋服務創新方面嘅卓越表現，以及對病人嘅關懷同埋承擔，充分體現醫者仁心。希望 KM 你可以繼續發揮領導所長，持續提升醫療服務質素。我咁多年嚟上堂睇書睇啲期刊，我係學到好多知識嘅。嗰啲知識係教我點醫病嘅啫。但係醫生唔係醫一個人嘅病，我哋係醫有病嘅人。